人生幾何？心默不早言。點會咧？酒逢知己千杯少，人不風流枉少年啊！係咪真係㗎？哇！飽啦！咦？願我連續黑金名老師，因恨佢為我端，似牛郎直裏凡事呢穿，受谷幸會令飛變。飲啊！真係飲啊！好，飲清佢，飲清佢。人哋花鮮香風令我心痴痴醉。似風箏喺度，哎呀！殺魂羅合內心一亂，將疏窮心修煉，莫失禮人前。世間姐姐愛俏，故作以雅萬言偶爾輕説和被病染，食孤燕，病魔前應可為養見，復康全便招選。
人呢歸受獻，怎打算？咁打算點啊？周公子如斯關懷，變心啫。他亦感激不盡。誒，要借琵琶一訴心聲。哦，咁好啊，趙姑娘請啊！係嘅，好啊！才女嚟添噃，玉蔥撥啊琵琶，櫻桃桃的香，我見有蓮，無眉冤啊轉。壞事女，劫屈那情，歷盡滄桑無真愛，我正好乘虛而進，順手不讓牽，係要識淚借紅瓦羅。幸我不欺凡夫，要係收上禪風，街路過看見，請其意沙馬言，明日江南經相去，賺回金萬兩。禮聘下菜前，丈夫理應養妻奴，迎娶天孫不能嫌啊！識貨喎！有夫如此，我人似。我若嫁我，咁啊點啊？你無需經商。點解啊？我掛住你嘛。哦。10年之
喎，唔值錢嘅喎。周郎隨我無來，好，將自己來喂，咁咪嚟啦！哇，睇點啊？全部都係啊！咁殘殘，咁大堆嘅，咁沓沓添喎！哇！船呢充滿呢金錢，首飾古董價萬千，發達啦！哇！一間過億啊！夠啦！咁咩豬魚肉扣真嘅豬串唔使做啦，足夠經嘢到月會，壓開金店要大到周大福嘅。咁啊點啊？哇！十呢方寸，十方手震強又軟啊！舌邊就射個跪地見啊！咁點啊？跪埋㗎咯！咁都得啊？講咁耐都話唔制啊？咁點啊？我而家跪低起唔到身喎，腳軟喎。扶我哋又唔夠力，有人幫手嘛？喂，俾啲聲出嚟啊！響地啊，響到你啫嘛！唉，哇，夠響，好起身，動餐啊！動餐喎，好在咗少少風嘅啫，好彩未俾你輕薄啫。輕薄？唔係啊嘛？唔知佢蝕底嘅都好似。好，繼續。唉，咁就一盆冰水要求見，何故反覆無常啊？你多幻變啊！實在殘鬧玉絲細不足知，好似好唔使做啊！最好梗係左右啊，都無怨啊！你又想？我唔做妾侍噃。都唔做呢度唱啊！係你繼續好似。你啊？嚇我咩？係啦。下時休氣好似係嘛？係啊，你休氣張時㗎嘛，我唔做。下時休啊氣，人呢將佢未得閒成婚啊！捐嗰時兩條路，係啊，你咁點？唔知你咯。唔知啊？區啊斷啊！再次重應要將黃卻不好，忘記佢。唔係話？唔使去啦，放心啦，唔使下邊乜錢，唔使戒，點得喊啫？係啊，你好易氹啫喎，嗌唔喊就唔喊喎。哎呀，你啦！如花卷口妝臉，新了冬月何足算？西月收復是難顯，送人將分飛燕，休書一紙
問對阿奶爺，此時可算了斷。知道先。嚟啊！嗱，你睇下啦，咁樣寫啱唔啱？你做大嘅，大體大體都你簽埋名啦，打埋手指印啦，清楚你喎啦嚇。丈夫啊，點啊？大丈夫坐言起行，真是英明神武。當然啦。我完沒了，點啊？你要立刻的反方面。咁蝕底？如何？諗下得唔得？唔得。唔得。氣。咁氣差唔多啦，唔識行㗎大佬。妄想暗地上思念，任將錢財弄不死，還他財物變鬥智。莫言女子是靚聲，算你啊！天下難言多讚美。嘿，你衰啦！好啊，有幾個男兒先，天下男兒啊，齊咩嗱？一句過啦，阿靚仔啊，嗱望望下啦嚇，哇，全部都係啊！師傅嗰個喎，今日係我，好雜念啊！陰點啊？快啲啦，還翻印章啲錢財至得㗎。算啦，好啦，咁就當作買大小啦。今次定影錢加價啦，7萬兩與優書遞交在目前。仔啊，莫要決定出去了緣，再飲真許個往事。你咁蝕底啊，7萬兩，你做好多次喎，唔可以喺我啲中年嗰度攞嘅噃。攞少少啦，唔得，傾咁多啦。繼續啦你。好啦，我哋情義兩一定連，嗰啲慶禮就來日見啦，好嘛？唔得。第一聲問姐姐啊，喂，是否今夜前面啊？係啦，宜許份要見面，莫要太偏。哦。大春天，大放煙，並非嗰班點啊冇人冚被，個個到黃花鐘，咁點搞啊？咁小燈科變大燈科，即係冇收喎。唔知你。係算啦，你話點就點啦，啱嘅啱嘅，誒去啦去啦。上了一戰，大快生平氣漸漸，妙計興師我兜天，風風裏入去自裝。咁好緊要。係啊。好。幾杯啊好似。中你？咁佢醉咗點搞？唔緊要啦，你醉咗先講啦。咁都得㗎？係啊，你唱到㗎。唔係唱喎，醉都唔唱㗎喎。你再唱得最看我啊嘛。咁啊。兩個我啊。兩個頭嗰位，醉看嘆意，未搞得佢掂啊！